大家早晨，大家早晨。咁大腳板啊，今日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嗱，你見過啲公共負責腳板 B 咧？咁事緣啦，今日腳板 B 嘅育嬰院咧就搞咗個叫做學校旅行啦。今日嚟到呢個巴薩巴嘅呢個嘅 MCP 啊。咁今次係腳板 B 第一次嘅學校旅行啦。啊，幾開心嘅，我哋先開始。Hello， 係啦，咁就做翻個最終記錄翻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 Let's go， 我哋睇下呢個咁咩話先。繼續睇之前，麻煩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 撳埋個鐘仔，方便收睇之後嘅影片。多謝大家。我哋而家出發啦，咁玩緊呢個咧，有波波池啦，有呢個嘅上滑梯等等啦。嗱，你而家行緊呢個已經好似隧道咁嘅樣係咩嚟嘅咧？嗱，而家行緊過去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腳板家庭全體出動啊！哇，好玩咁樣噃〜睇先，腳板 B 好開心喎，係咪啊？嗱，而家會進行呢個嘅爬行大賽，啱啱咧就進行咗個飛毛巾組，嚟緊咧就會進行一個毛巾組啦。因為咧腳板 B 仲未識爬，佢就識碌啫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拉嘅時候咧就盡量喺個地下度，因為開始，加油加油！有啲好開心啊，有啲。啱啱咧就比賽完啦，咁其實係分唔到勝負嘅，因為係爸爸媽媽決戰嘅啫。好啦，而家將會進行呢個第二回合，毛巾組同埋非毛巾組一齊嚟個決戰。中場休息時間。好啦，咁啱啱咧就食完嘢，而家咧就進行下半場嘅自由活動，乜都可以玩啦。咁而家就去翻頭先上滑梯嗰邊啦。咁其實頭先都冇好認真探到個入面有啲乜嘢做嘅，咁就都係玩咗兩轉，咁就去做其他嘢啦。咁而家咧自由活動就可以真正探到下入面有啲咩玩啦。而家就同佢拍俾大家睇有啲咩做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嚟介紹下呢度有啲咩玩啦。你而家一入嚟咧已經見到一條咁嘅隧道，咁咧有位置可以擒上去嘅。我哋先過嚟望下呢一度先。呢度有個波波池啦，咁呢度有上滑梯啦。嗱，呢度可以擒上去嘅。咁頭先啊佢板邊玩得好開心啊。咁呢度都係個天橋仔啦。嗱，其實通嘅，由呢度咁樣轉過嚟咧係通嘅。咁一路咁樣走過去咧就變翻條滑梯㗎啦。咁呢一邊有另一個嘅氣球嘅波波池啦，好多波波池啊呢一度。咁我哋又再望下呢一邊啦。嗱，呢度咧有個少少嘅區域仔，就有啲玩具啦，哇好多玩具喎，仲有得換衫添啊！咁啊再過嚟啦。呢度有個沙池啦，話呢個沙池都好多嘢玩喎，睇下先。哇，都好多嘢玩喎。呢啲全部都係幼稚園啊、育嬰院嗰啲嘅同學仔啦。咁呢度又有個上滑梯仔啦。哇，仲有呢啲車仔玩添喎。哇，呢2個鐘頭自由活動都相當豐富啊！一陣間，呢有個美味廚房啦。呢一度咧，哇夾公仔喎要，不過要俾錢啦呢個，同埋有待維修，而家冇得玩住。咁啊再望嚟呢一邊啦，哇手術室咁嘅樣喎，係咪咧？啊果然係喎，叫做愛心醫院啊。輪到呢一度啦 ，Key Station， 話有機打添喎。哇咁呢一度都算係咁喎。
今日係跟學校過嚟，好似有少少旅行啦。咁就算平時我自己咧都冇為意呢一度有個即係 Plaza 88有呢個地方可以俾啲小朋友玩嘅，難得個咁嘅機會都俾我認識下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同腳板 B 去玩啦。腳板 B 哦，啲同物跑落嚟啊！有少少。又有。Hello， 影到啊！3。蛋蛋床，蛋蛋床。好攰，好攰。咁頭先咧就同阿腳板 B 健身杯就捐到上嚟呢一度啦，因為咧真係好窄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上到嚟嘅另一個景地啊，其實都幾開心嘅。不過咧，你就要喺啲咁嘅繩網度捐過嚟啦，捐到嗌個命啊！媽咪過嚟啦！媽咪嚟啦！係啊。呢隻腳咧擺大啲地，好，1、2、3。好保育嘅現場，3個小 B， 3女同學仔，7個月、8個月、9個月啊，啱啱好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學校旅行呢，咁就又到尾聲啦。身非常之攰，原來係爸爸媽媽嘅消耗係遠大於呢個小朋友嘅，咁但係都相當開心啊！好啦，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，我要瞓覺啦，拜拜。